咁講咗兩個板塊喎，市場先生仲有冇貨啊？咁可以講多一個板塊啦，就內房啦。咁內房都係曾經咧就係好輝煌嘅啊，尤其是內房其實由2017年啦，咁啊18年啦都 OK 嘅，咁啊去到19年就開始有啲衰竭啦。而家好驚啦，啲人一聽到恒大咁，就更加係有問題啦嚇。係啊，可以分享下對於呢個內房板塊嘅睇法啦嚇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內險即係有啲行業係叫做翻唔到以前啊嘛。咁內險係一個啦，咁我覺得內房都係一個嚟嘅，因為有啲核心因素咧就改變咗嘅。咁可以首先講下內房咧，其實佢以前點解咁吸引咧？就係因為內房咧，佢個 ROE 咧就非常之高嘅。咁啊，以一個民企龍頭融創為例子啦。融創咧，佢嗰個17、18、19、20年嘅 ROE 咧有幾多咧？咁啊，讀出個數字啦。17年咧就係32.8，18年咧就32.9，19年咧就37.2，20年咧就係34.2。咁你見到哇，30%幾嘅 ROE 嘅公司咧，的確係好正㗎。係咯，好高。咁好難得嘅，你好少行業咧，嗰啲公司咧係可以去到 ROE 30幾咁高嘅，咁唔係得佢一間喎，行業普遍都係好非常之高。咁一個內房嘅 ROE 有3個因素咧，去令到佢高與唔高啊。咁第一個就係個利潤率啦，個銷售利潤率啦。第二個因素咧就槓桿啊，第三個因素咧就個周轉率。咁內房咧其實有兩種模式嘅，一種叫做咧囤地模式。囤地模式咧，即係你買得笪地咧就揸住佢，咁啊等個地升值啊，等啲樓升值啊，咁你慢慢發展啦。咁香港地產商咧都係大部分都係採取呢個囤地模式嘅，所以香港地產嗰啲項目咧個利潤率係非常之高嘅，起碼都3成嘅。咁但係咧囤地式咧要有個條件嘅，就你個資金成本要低先得。咁啊，香港發展商、香港地產商咧資金比香港利率咁鬼低，係咪咁平？咁啊，香港發展商啲財務又咁鬼好啊，借貸好少㗎咋，有啲淨現金添啦嚇。係啊，係。變咗佢有個能力咧去做囤地呢種模式嘅。咁但係咧囤地呢個模式又唔好，就係你開發會慢啊嘛。即係你囤得地嚟，即係話你要等個地升值，等啲樓價升值，咁你就會開發得慢啦。嗱，第二種模式咧就叫做咧快周轉模式嘅。咁啊，內房咧就係採用呢快周轉模式嘅。咁點解佢要快周轉啊？因為佢內房咧，尤其是民企內房咧，佢個資金成本好高嘅。咁你資金成本好高，如果你揸3年笪地擺3年曬太陽之後再發展再賣，就算你個利潤都高都冇用，因為咧你每年嘅利潤咧都去晒利息成本嗰度。咁所以佢一定要快。所以咧，因着佢嗰個第一，佢個資金成本貴；第二咧，內地有限價嘅，即係話咧，你哋就算揸10年都冇用，因為佢個售價都限咗你噶。即係你根本你揸10年個售價都係咁多，咁你就冇個誘因咧，你要揸住佢等升值，因為冇得升值。咁變咗咧，佢大部分嘅內房咧都係用叫做高槓桿同埋快周轉嘅模式嘅，即係佢要借好多錢。點解要借好多錢咧？因為佢每年都要增長咧，其實佢係靠借錢去再買多啲地，然後咧佢因為佢高槓桿，佢利息成本又高，咁所以一定佢要賣得快先得嘅。佢就一定要快周轉。佢攞到地之後咧，哇！即刻開，第日有啲好誇張，今日攞到地，聽日就開工㗎。咁然後咧，佢可能咧4、5個月後咧就開始賣㗎啦。賣咧佢就好快咧，曾經一段時好好賣㗎嘛，一賣都叫做日光盤啊，即係一開盤咧嗰日就賣晒㗎啦。咁變咗咧，佢好快咧就套翻啲錢咧，佢又去開發第二個項目。咁咧，佢一年咧同一筆錢咧可以周轉2次，佢開發2個項目。有啲勁啲嘅咧，可以開周轉嚟2.5次嘅。咁佢周轉得咁快咧，所以佢就會補足頭先個3個因素。ROE 高咧就3個因素。呢個利潤率，咁啊利潤率唔高啊，因為佢受到嗰個限價嘅影響，佢受到呢一個內地係有叫做土地增值稅。咁所以咧呢2個因素加埋，令到佢咧佢個利潤率咧唔高嘅，平均10%到啦，即係佢嗰個項目開發嘅項目有10%嘅利潤率咧都唔錯。咁但係唔緊要，10%香港30%㗎，或者以上啦，咁啊好似低好多，但係唔緊要，因為佢個槓桿夠勁，佢個槓桿夠高，再加埋周轉夠快，咁所以咧
佢全靠高槓桿同埋快周轉，佢就可以將個 ROE 拉到去到30幾，咁就靠呢一個。咁所以咧，內房股嘅核心邏輯咧就係快周轉。咁但係問題就係，大家都知道，自從恒大事件之後咧，好多地方政府咧，佢就驚爛尾啊，因為內地咧係叫做預售嘛，即係香港買樓花咁啊嘛，即係啲樓都未起好，佢就賣啦嘛，啲錢就已經收咗咯喎。咁但係萬一佢爛尾嘅時候咧，咁啊大禍啦，因為咧好多人買樓咧係成副身家抌落去，身家性命財產都喺嗰度噶啦。你突然間同我講爛尾，咁佢就會一定係演變成一個社會事件嘅。咁所以啲地方政府咧就好緊張，你會唔會爛尾？咁啊一緊張，你會唔會爛尾？咁點做啊？嗱，咁佢咧就會咧將你嗰啲預售款咧扣押住，之後你賣咗你啲樓啲錢，以前咧我嚟再開發下一個項目。依家地方政府全部幫你扣留住，你喐唔到噶。咁變咗你賣咗啲樓嘅錢，你用唔到喎，咁啊大禍啦。咁你就嗰啲錢就俾你鎖住咗啦。咁你鎖住咗咧，咁佢就要自己揾錢去開發下一個，先有得賣下一個啊嘛。但係嗰個問題就係咧，佢發唔到債嘅問題就係，因為咧內房以前咧就係靠無論香港又好，尤其是喺香港啦，發好多美元債。咁咧佢發一次之後咧，其實佢以後咧都唔需要，佢還錢嘅時候係唔會自己用錢揞出嚟還錢嘅，佢會發一個新嘅債，跟住咧就還以新還舊，咁一路 roll 落去咧，佢其實只要發一次之後咧，以後嗰筆錢咧，佢就唔需要自己攞錢出嚟還嘅，佢會不斷邊筆美元債到期，佢就發個新一筆，咁咧就還咗舊嗰筆，呢個轉落去。咁但係依家咧最大問題就係依家佢發唔到債㗎啦。咁你發唔到債，但係啲債會到期㗎嘛？咁即係變咗佢又要用自己錢去還債，咁啊有啲錢又少一筆㗎。咁你諗下，佢啲債到期要用自己錢還債，自己錢咪少咗咯？跟住佢賣咗啲樓花，啲錢又俾政府扣住，咁佢又冇咗筆錢咯。咁佢邊有咁多錢啊？咁佢以前高槓桿，即係話佢借好多錢都係債嚟㗎嘛。你而家左扣又扣住你，右啊扣住你，變咗會出現一個叫流動性危機啊！咁再更加大問題就係咧，佢有好多嗰啲叫做商票，咩叫商票咧？就係嗰啲供應商咧，佢以前咧就開張票據俾你，遲啲先俾錢咁樣。咁以前冇問題嘅，以前佢會俾嘛，可能拖你1年半載啊，冇問題會俾。但係依家依家啲商票都違咗約啦嘛，咁個個都驚啊嘛，咁個個都驚咧就係話，以前咧你起一個樓嘅項目咧，啲供應商咧，嗰啲承建商咧，可以你唔俾錢嘅幫你起咗先嘅。你遲啲先找數，但係依家全部都係你唔俾錢就唔幫你起噶啦，即係全部都要俾現金嘅。咁你諗下，佢現金已經少啦，咁啊你仲要樣嘢都要同我先俾錢後交貨咁樣，咁佢邊有咁多錢啊？咁變咗咧，去到一個地步咧，就係會出現好多違約嘅事件啦。咁更加弊嘅就係你係一個你諗住買樓嘅人，你見到哇呢間公司有啲樓盤會有爛尾風險嘅喎，咁你咪唔敢買咯。咁你唔敢買咧，就影響埋到個銷售嗰邊。咁所以點解依家內房板塊咁大鑊咧？你睇翻好多隻股都跌得好殘咧，就原因就係呢個。咁但係唯一咧益咗邊啲內房咧，就係益咗國企啊，國企嗰啲。所以你見到，如果你自己比較一下，大家都係內房股，有啲股價咧係唔錯㗎。嗰啲通常都係國企嚟嘅，因為佢背後有阿爺 back 佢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佢第一佢借到錢啊嘛。第二就係佢有啲內房佢唔係得佢一間啊，佢其實係一個大集團下邊嘅內房板塊啫嘛。佢成個集團好有錢嘅，咁佢有個母公司支持佢啊嘛，同埋你係國企，你係央企，啲銀行肯借錢俾你啊嘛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內房呢個行業咧個趨勢都係咧民企就會縮細規模，甚至會退場。然後央企國企咧就會擴大嗰個規模，擴大嗰個市佔率，所以民企我就非常之唔睇好啦。咁國企可以選擇性嘅，但係國企有個問題就係佢可能係規模大咗，但係佢盈利就未必咁注重個盈利啊，即係佢哋會比較注重規模多過注重盈利，所以要選擇性咯。但係嗰個趨勢都係咧，國企係好過民企非常之多咯，民企應該係翻唔到以前噶啦。
應該玩完㗎啦，民企。咁啊，國企嘅選擇性係 OK 嘅。係好似 Music Chair 而家停咗音樂咁咯，俾人拍停咗。係啊，以前不停 roll 落去咁樣啊，有音樂嘅，而家無端端冇咗音樂。係啦，所以民企就好大問題啦。即係我覺得又係翻唔到以前嘅一個行業啦。OK， 哇，好深入啊，又係。阿巴黎兄有冇補充啊？有冇研究內房啊？新聞啊就知道大鑊啦，睇到。係啊。而家聽落都知道，即係深入剖析，真係幾大鑊。係，我哋傳統智慧話唔好買高槓桿啊嘛。係，佢啲槓桿係真係高到爆嘅。係，但係原來佢係有咁樣，哇！真係一連玩2轉，可以甚至乎3轉。點解佢玩？靠呢個高快周轉啊！係咯，好快喎！真係，你香港起樓都起碼攞咗差唔多攞入戶一次啊？定係咩先？即係賣樓花咁樣，定係平頂啊？即係冇理由咁快喎！一開波動工，即係香港叫佢抄落去啲 utilities 嗰度都未抄完啦，3個月，佢哋已經賣樓花。係啊，佢賣樓花咧係唔係話起晒先至賣得嘅？佢喺到某個階段，即係佢有一個叫5證啊嘛，即係佢係去到某一個階段咧。咁佢就容許你，佢就會發一個叫做預售證俾你，咁你就可以買。咁但係由你買樓花到真係收樓咧，真係交到樓咧，都要兩年，或者有啲超過2年㗎，所以都係好長時間嘅。其實大陸嗰啲已經係算係好啦，佢好似話唔知起到幾多層先至俾個預售證你㗎嘛。我哋香港係啊，有限制㗎。係，我哋香港有時一笪地咁啊，已經係即係可以賣樓啦。係啊，咁如果係咁樣咧，即係嗱，過去咧，阿史良先生兄都好中意嗰個嗱，呢個我問嘅，即係過去咧就史良先生兄咧就好中意嗰啲即係物管啊，物管咧因為有個富爸爸啊嘛，咁而家死晒噶咯，又係個富爸爸都搞成咁咯，咁個仔點樣啊？阿史良兄係啊，物管咧就係同呢個內房咧或者叫開發商咧係密切相關嘅。嗱，傳統上一個典型嘅物管，佢個收入結構咧就係，佢就60%咧就係呢一個基礎物管，即係622，咁啊2成咧就叫做業主增值服務啦，2成咧就係非業主增值服務啦。咁啊嗰6成嘅基礎物管咧，其實個增長咧個來源咧，大部分都係來自開發商嘅，係。咁開發商可以係佢自己母公司啦。又或者市場上其他嘅開發商，即係比較細型啲嘅開發商，咁咧佢就會揀，因為內地咧，你預售嘅時候咧，你要揀定一間物管公司嘅，咁你先至可以買。咁啊啲細嘅開發商咧，佢冇自己嘅物管公司啊嘛，咁啊係咪都要揾一間物管公司幫佢管啊？咁如果佢當地佢有啲出名啲嘅大型啲，通常都係上市公司嘅物管公司，咁佢咪會交俾嗰啲管咯。咁所以物管嘅呢60%嘅收入，大部分咧都係個增長啊，講緊個增長，都係來自開發商嘅，無論係自己嘅母公司，或者係其他第三方嘅開發商，都係咧同開發商有關嘅。咁呢個受到成個行業因為今次呢個信用危機嘅事件啦，個銷售下跌啦。即係表示未來嗰個新嘅樓盤係會少咗嘛，咁未來嘅增長咪會少咗咯。咁呢影響呢60%嘅收入。咁另外有2成係叫做非業主增值服務。其實非業主增值服務咧，其實即係啲開發商提供貢獻俾佢嘅。咁通常都係賣樓啊、啲按場嗰啲服務啊。有啲人會形容呢一個非業主增值服務咧，就係一個利益輸送，就係冇富爸爸輸送俾個仔嘅。咁呢一橛咧又受到影響，咁所以你睇下一個公司佢有80%嘅盈利增長，都會同呢一個開發商或者叫做內房呢個行業嘅增長有關嘅。咁而呢一個成個行業嘅增長嘅銷售睇到都係向下噶啦，變咗佢個增長咪會大受限制咯。咁變咗佢未來點樣增長啊？咁啊就要靠呢個去收購啦。咁但係一個物管咧。點解買物管咧？係睇中佢嗰個輕資產啊，現金流好啊。如果你轉向於要使錢去收購先有增長嘅，咁個股仔就唔同晒啦。咁變咗個富爸爸邏輯冇咗，佢嗰個輕資產邏輯冇咗，咁啊增長要靠收購，咁啊成個板塊咧又係
即係壞咗咯，即係變咗質咯。咁所以又係一個咧翻唔到以前嘅一個辦法。咁如果你物管咧都係咧民企內房嘅物管咧就會差啲啦。應該翻唔到以前嘅。國企物管咧就會好啲，即係同內房一樣，都係以後都係國企嘅天下。即係個富二代就要睇睇佢阿爸咩處境啦。即係而家佢阿爸瀨嘢，個富二代都冇乜 magic 噶啦。冇支持就冇運行噶啦。OK， 哇！阿巴黎兄有冇補充啊？你有冇研究下物管？你特登咁問。頭先傾開啊嘛，傾開即係內房咁，即係好自然咧。即係如果有買開內房啲人，通常都會買埋啲物管噶嘛。係啊，咁啊，梗係順便問一問啦。佢以前都風光過嘅物管，風光過嘅3-2年都好癲嘅。係，而家就物管都風光咗幾年啦。2018年就係碧桂園服務上市啦。18、19、20風光咗3年噶啦。咁啊21年就玩完咯。咁即係通常一個板塊咧風光2-3年咧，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佢風光咗3年，咁其實都時間都夠噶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如果聽阿史洋兄講咧，就話即使將來即係國內啊有啲，即係其實國內都好，仲有雖然話而家城市化都好多啦，咁但係嗰啲城市化喺城市入邊有好多地方咧，其實唔好講一線啦，北上廣州啊、深圳啊嗰啲咁樣，唔計嗰啲啦嚇。咁其實咧好多地方二線嗰啲咧都仲係要建設嘅，嗰啲咧我哋都唔好諗啦。唔好以為即係內房股有得救噶啦，即係就算係嗰啲咧，都係俾國企去搞嘅，係嘛？係咪即係咁樣樣啊？史洋兄，係啊，都係國企天下，無論內房又好，物管又好。國企如果冇競爭咧，即係又係走翻嗰個老路線噶咯喎，到時就係即係唔升喎，光年年派下息俾你咁啊算噶咯，即係唔使諗住嗰啲資本增值啊嗰啲咁嘅嘢噶啦。有啲國企會市場化啲嘅，即係有啲國企都分有啲質素好啲，有啲質素差啲，咁都有分別嘅。咁有得競爭嘅時候就話好啲啫，而家嗰啲即係嗰啲民企嗰啲死晒啦，係咪先？死咗個個都內晒傷啦，係嘛？咁仲有人同佢競爭，咁啊又可能又係走嗰啲路，都係大家真係要諗啦。係咯，即係捨難取易定捨易取難啦。即係如果成個板塊都係咁，係咪值得喺嗰度仲揾啲好嘢咧？可能難度幾高下，同埋花嘅精神都唔少咧，同埋係咯，個值博率唔係太高。係咯，哇，好正！頭先講咗4個板塊啦吓，即係內險啦，跟住電力，然後內房，再射落呢個物管。咁我最後2個問題仔啫，就係咧。問下市場先生啦，即係呢4個板塊之外咧，其實我哋成日一講內地嗰啲股票都講啲熱門少少嘅，例如嗰啲即係近排阿中記買嗰啲咧，科網啊、網購平台啊、澳門賭業啊嗰啲，你有冇留意呢啲噶？嗰啲冇啊，冇噶，冇睇。賭業同埋呢個電商啊嗰啲，我冇留意咯，所以嗰啲冇乜研究，所以即係純粹興趣上冇留意。冇留意，所以唔識評論呢啲辦法。OK， 好。另一個問題就係，我睇你而家嗰啲主力啊、重炮都係研究內地嗰啲中港股票啦，或者，但係而家近年好多人講美股咧，其實佢嗰啲即係都升得幾勁啊！你有冇曾幾何時諗過玩美股嘅？美股咧就有個問題啫，美股啲資訊咧就唔係太多啊，或者唔識去攞啦，咁變咗咧，要研究咧都好吃力啊。咁咧就喺個應該咁講啦，美股有個喺資訊上有個劣勢啦，咁變咗太花氣力，而又冇乜資料喺手，所以咧比較難搞啲啊。內地嗰啲你會睇邊啲度啊？即係攞啲新聞啊、資料啊嗰啲嘢。內地資訊好多，內地好多網啊，啲雪球啊，內地同埋港股嘅資訊就係比較多。即係易啲，到手啲。係啊。OK， 所以你就覺得個 comfort zone 啦，或者即係個能力圈喺呢邊。係啊，能力圈喺呢邊咯。OK， 哇，呢個我反而少聽啲喎，因為通常啲人一講美股啊嗰啲資訊啊多好多啦，咁樣嗰啲。原來又調翻轉喎，即係可能係即係有時資
資訊太多咧，反而太垃圾都唔定。即係睇嗰啲咩風可能多，但係我唔識去攞啊嘛。即係可能真係多嘅，但係你有途徑去攞咯。咁我冇啊嘛，所以就對我嚟講就唔多咯。OK， 巴黎兄最後有冇咩分享評論下？冇啦，我就算聽完已經知道，即係有3個你唔使諗啦，嗰3個個電力股嗰度你即係諗下啦，個電力股就係有3個你都唔使諗，其實俾到一個已經好好噶啦。其實即係有一個可以俾你即係集中火力，你睇到啦，成個行業都係即係向上嘅，係嘛？係啊。咁你變咗你，就算你唔中咗個太陽，即係跌落嚟都射中個月亮，射唔中都射到棵大樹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其實我就覺得呢個係市場先生嘅一個好初步嘅，即係對佢嚟講嗰個功力深厚嘅，或者所做嘅功課咧，呢個只係好初步，佢個表皮嚟嘅啫。咁就可以俾啲網友分享下啦，即係起碼你話買股票、投資股票，你 at least 啊都要識研究呢啲咁嘅嘢，有咁樣嘅睇法，跟住先再走落去，可能就茫好多同一個行業咧，都有好多隻點樣去比較入邊嗰啲數啊，嗰啲咁嘅嘢咧，咁就同埋啲背景啊嗰啲，啱啱傾咗啦，1零2個鐘咁樣，其實只係皮毛嚟嘅啫，即係咁意都已經 show off 到，哇！原來可以睇到咁深入，係咪啊？兩位係咯，即係有時交流下啦。係啊，好正啊！咁差唔多咯，我哋今晚咁我睇下點樣，即係整到啲片靚少少咁樣就 share 出嚟啦。好啊，好，好，咁有機會再玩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